必食推介魚蛋河，嚟到機場一定要食。日落記，即刻落雨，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？都係拍緊片㗎。今次係提早同你講。有提早嗎？你真係覺得？有啊。嘻嘻，可以搭巴士去酒店啦。都係繼續落雨。未入嚟間房已經勁凌亂咯，要揾人執房。到底佢鋪得靚啲啊，定係我鋪得靚啲？我覺得佢隻公仔靚啲，但係我鋪得靚。第一餐就嚟食燒肉啦，不過好老實講，呢間燒肉麻麻地。呢間燒肉我都冇釘到佢地點喺邊啊，因為食落都麻麻地，同埋中途突然之間懟個得返中文同英文嘅牌過嚟，話每人要收返330 yen 嘅服務費。咁我見其他台都係日本人，淨係得我哋呢台係遊客啦。咁我所以有啲覺得佢應該係針對遊客，同埋佢啲肉都係麻麻地咯，價錢一般啦，一個餐5000幾 yen，咁所以我下次都唔會再過嚟食㗎啦。呢位小姐食一餐飯要食1個半鐘，飲一杯嘢要飲半個鐘，我淨係等佢，都等到花兒也謝了。要俾啲壓力你睇下佢啊，仲邊玩手機邊飲嘢，唔專心飲埋佢，仲要我喺度等。影到啊！呢間唔好食，下次唔好啦。啊，跌咗落嚟啊！係啊，見到佢碌。耶！睇下，得意啊！靚啊！好靚啊！呢間冬甩冇I am 冬甩嗰間排隊排得咁犀利，但係味道都 OK 嘅，嚟到都可以試下。個頭真係淋到咁易淋嘅咩？就因為落雨所以咁啊？因為落雨係嘛？落雨加得10幾廿個鐘咯，所以4點幾出嚟啊！跟住你話我啊？點食啫？我揸住相機，冇用啊你。好食啊？都 OK 嘅。慢慢去。壽司郎櫻花唔知乜鯛魚壽司，好靚，但係唔知好唔好食。麻麻地。君子壽司好好食啊！河豚壽司。
唔似魚嘅質地咯，好爽咯。 2000幾日圓就食咗2個人，勁平。終於都俾我揾到間正常嘅燒肉食啦！佢一個餐都係5000幾日圓，但係佢嘅味道同埋質素加服務態度都好好多咯，又唔會要收我哋手續費。之前嗰間我真係覺得佢淨係針對遊客先至話要收手續費咯。最緊要係呢個蛋花湯啊！每次食燒肉都要飲呢個蛋花湯，暖一暖個胃，感覺又可以解流。真係好好味。返香港又要重新減肥啦！佢兩間咬唔喐。咬唔到雞皮，因為我唔食豬肉，所以就豬肉俾咗個 friend 食，我淨係食拉麵。呢間 Momo 已經第2次嚟東京食啦，咁佢價錢其實都係200幾蚊一位，可以揀壽喜燒或者沙煲沙煲，咁食物質素其實都唔差嘅。不過嚟之前記得一定要 book 位，咁佢分店都多嘅，咁有啲分店可能冇咁多人，都會容易啲即入 book 到位啦。食宵夜，不是豬，係我 friend 想影。但我已經拆開咗，唔撚俾你。哦，係咁嘅，係咁嘅。啲牛肉應該好柴咯，啲牛肉個樣一絲一絲咁樣，應該都幾柴下。我覺得，我唔知咧，等我俾我 friend 影咗相。嗱，食一嚿唔好食就其他俾晒佢。窮途末路冇得食嗰陣時好好食嘅，減肥嘅話唔值得為佢而嘥 quota。而家係日本時間凌晨4點38分，我哋步出酒店。我哋喺邊啊？豐洲市場係，我哋特登要為咗去豐洲市場食壽司，所以呢個時間我哋3點幾鐘起身，跟住收拾行裝出發。依家可以咁多人，凌晨5點鐘嘅東京，日本人真係咁鍾意返工。まもなく14番線に終於飲到熱嘅粟米湯。哇，好傳統日本攞報紙包嘅番薯。好彩唔係香港啲報紙，要唔係會甩色印晒字落去。你肯定佢呢個
話說呢間蛋包飯，我哋都喺門口排隊超過1個鐘頭先有得入去食，勁多人。佢係幾多花上嘢嘅，又淋勁多汁上去，但係講真味道我又覺得 OK 啦。呢個梳芙梨都係佢哋出名嘅，不過我就覺得唔係太啱我咯，因為硬咗少少。跟住行下街喺涉谷見到有一間1500 yen 可以剪前音嘅，即刻過嚟試下。因為我啲音都已經吉晒眼，咁順便就可以剪一剪啦。你香港沙龍冇得淨係幫你剪音噶嘛，佢係咪都收咁多錢？估唔到嚟到日本會見到有，咁個女仔都幾細心。下次大家嚟到如果有音嘅女仔都可以試下。呢一間係有得釣魚嘅，不過我哋冇釣到。又係嚟到銀座嘅排隊店，呢間嘢個名我唔識讀，但我就知道佢5月會喺香港開咯，所以而家喺東京試咗佢本店先。跟住有個香港遊客埋嚟同我哋講，佢話佢個黑松露係最好食嘅，咁我哋都聽佢話叫咗，個味道超濃，個湯超傑，真係好好食。唔知香港到時仲做得返呢種質素呢？好，發現咗去旅行其實真係一個友情大考驗嚟嘅，即係搭鐵路去呢個機場㗎嘛，走嘅時間，咁我哋係3點半鐘嘅晏晝，咁預計大概9點零鐘到香港啦，咁跟住之後咁我哋就要一早起身 check in 啦，跟住喺附近食個早餐，跟住咁點知咧我朋友因為覺得有架巴士可以直接喺酒店門口，唔使特登再行個 JR 路咁遠，咁所以咧佢就話不如搭巴士。咁搭巴士我哋塞咗3個半鐘頭車先至去到呢個機場，咁機場嘅時間就已經3點半啦，咁就趕唔切班飛機，咁就最後我哋要再使多千幾蚊，再去嗰張機票。咁好彩即日都有機票可以返到香港，但係要去到凌晨點幾鐘先至可以降落到 check out，所以都幾煎熬，所以去到最尾有心情再影啦。時候大家都會互相怪責啦，咁理所當然地我係怪責佢做咩唔搭 JR 啦，即係做咩要貪方便啦，所以最快嘅時間我哋係可以去到機場嘅，唔好 miss 咗班機。返到嚟香港之後咧，放過我係完全連0點幾 kg 都冇肥過嘅，咁所以證實咗我哋嘅 cheat day 其實一個禮拜可以唔止7日。其實旅行食嘅嘢其實都唔好影響到我哋，因為我哋要增加1公斤嘅脂肪咧，但係要吸收9900卡嘅熱量，我哋先至可以重1公斤嘅脂肪。咁需要製造呢個7700卡嘅熱量缺口，我哋就可以減1公斤嘅脂肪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都幾難食到9900卡，即係 even 你日常嘅消耗，跟住再加上你去旅行，你會行好多地方，咁你有一啲非運動嘅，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去旅行都唔係太擔心到會肥嘅，咁只要翻到嚟過翻一啲清淡嘅飲食啦、健康嘅飲食啦，咁繼續進行翻之前自己嘅餐單啦，咁其實就 keep 翻個體重或者想再減磅，其實係一啲都唔困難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呢個旅程都玩得唔係太開心，食嘅嘢都唔係太好，呢個就係我記錄翻自己呢個 trip 啦。